大家好，我係琳琳，歡迎大家收睇琳琳生活頻道。大家見到我剪咗新頭髮啦。我今日咧為我咧5月10號嘅父母親節獻唱橋做準備，所以我會唱橋嘅。陣間我唱嘅時候，如果你睇緊片嘅，就可以一齊唱啦。唱橋啊嚇！3、2、1。父母親從小撫育我，栽種愛惜有樹苗，維護照料牽我手。父母親延伸天父愛，延伸天父愛，甘心獻身長到橋，長到橋。禍困兇險我不怕過，頌讚親恩仿似無邊大海洋，唯願你我孝順，祝福常常看齊。父母親年紀雖漸老，一生獻身長到橋，容讓你我在上面輕輕鬆鬆再走過，再經過不分風雨渡過。我唱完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下面個鐘仔啊！如果有新片，你就可以即時睇到㗎喇。拜拜，下一集見。